你而家听紧嘅咧系圆网台，我系生食食出新生同埋绿色心灵力量嘅主持周小祥。哎呀，呢轮转天气风湿骨痛，好辛苦。奶奶，我啱啱买咗一个最新科技嘅太空小灵晶，可以迅速舒缓任何痛症噶，咁就唔怕风湿骨痛啦。哇，咁好噶，咁啊买多个分享下俾阿姨婆啦。太空小灵晶可以喺六创意健康店买到，电话2882-4848，网址系www.healthshop.com.hk。以下节目内容纯属主持及嘉宾个人意见，与本台立场无关。欢迎收听圆网台的自然疗法与你，我是 Dana， 今日会继续同袁大明自然疗法医生同大家分享一些最新的自然医疗资讯和最新的发现，等你同你家人可以享受到健康快乐的人生。Hello， 袁医生。Hello， 大丽你好，大家好。Hello， 大家好。咁我哋上集提到点样去用同类疗剂帮助有过度活跃症嘅人啦。咁我知道袁医生你今集会教我哋点样用同类疗法去处理忧郁嘅问题。咁大家都知道啦，其实呢係唔开心啦，下简单啲唔开心嘅病呢其实好多嘅。咁当然呢严重嘅唔开心啦，我哋叫做抑郁啦，或者忧郁病啦。咁而家可以咁讲呢，喺现代嘅文明嘅社会呢係差唔多係一个流行病嚟嘅。我係譬如喺美国啦，因为我手上嘅资料系美国嘅数据啦。咁喺美国嚟讲呢，差唔多每年呢係有成12000万嘅美国成年人呢係被即係患有呢種嘅抑鬱症嘅。簡單嚟講咧，每8个人裏面咧，有一個咧係佢一生之內咧都會患有抑鬱症嘅。咁其中咧，女性患抑鬱症咧係多過男性嘅2倍。咁大概咧係17%，17%嘅美國人咧係會佢喺佢一生裏面咧係經歷一啲嚴重嘅抑鬱嘅問題嘅。咁但是呢抑郁症呢是影响的人呢是大多数呢是年轻的人多啲、美国黑人多啲啦、穷的人多啲啦、离婚的人呢或者分咗手的人呢是比较多啲嘅。咁又睇返我哋那个药物啦，譬如精神科药嘅配方呢，你可以睇到呢是喺譬如1985年呢精神科药的配方呢差不多有3300万的。咁增加到呢就1993年的呢是4600万的。咁睇精神科的病人呢亦都增加到由1100万呢是增加到2000万的。之后你睇到啦，咁抑郁病呢其实是一个是好普遍的流行病嚟嘅。咁喺处方药里面呢，我哋大家都以前都知道啦，好多人都会食镇定剂镇定剂係咪。咁但原来近年发现呢，镇定剂嘅处方呢係反而係减少咗嘅。由减少咗差唔多係52% 呢係减少到33%嘅。咁点解呢镇定剂会减少咗呢？原来呢好多医生呢就唔再开镇定剂，就开咩呢？开抗抑郁嘅药嚟嘅。咁大家知道啦，差唔多大部分嘅呢啲咁样嘅抗抑郁药呢，其实一半呢以上嗰啲新嗰啲抗抑郁药呢通常呢都係美国用嘅。咁即係可以睇到呢，可能美国啲人特别多呢个问题又好啦，咁但始终呢係即係美国国家呢係充满好多啲所谓有情绪病抑郁病嘅问题。咁大家相信都听过啦，一隻叫做咩，叫做 PROZAC,PROZAC,process， 咁中文咧就帮佢翻译都好好嘅，叫做百忧解，咁即系咧百般嘅忧虑咧都帮我哋消解咁样样。咁呢个属于一种叫做 SSRI 啊，即系 selective serotonin reuptake inhibitor，SSRI 呢一类嘅。咁大部分而家呢啲即系所谓呢啲新嘅精神科嘅抗抑郁药咧，都系属于 SSRI 呢一类咁样嘅药物嚟嘅。好啦。咁如果喺曾经喺 Newsweek 啦呢个好大嘅杂志里面啦，咁曾经有一篇有一个好大嘅广告啦，咁呢个广告呢就係讲嗰个 process 呢係即係一个点样嘅药呢，咁佢话呢 process 呢就唔係一个开心嘅药，
佢亦都唔系一个镇定剂，佢亦都唔会将你嘅性格咧系改变。咁但系咧，抑郁症咧就会有呢个问题噶啦。但系咧就系 process 咧就系唔会嘅咁。好啦，咁你就翻个页纸啦，第二页咧睇到咧有一个好阳光、好充即系好光猛嘅阳光咧走出嚟咧，系一个蓝天嘅蓝蔚嘅天空啦。跟住咧就太阳晒走出嚟啦。咁即系话俾你听咧。process 咧系可以帮助你嘅，咁 process 咧系曾经咧系俾用喺1700万个美国人啦，咁好多人咧食咗process 咧，你会知道咧阳光嗰种感觉系点样嘅，咁即系话会开心翻，呢个一个好强烈嘅信息啦，就讲 process 嘅，咁到喺1997年咧，差唔多 process 嗰、那个那个 prescription 啦，即系医生开始咧，系差唔多咧就成2280万单咁而佢个每年嘅消费咧系差唔多系高过1 billion 即系10亿、10亿美元咁多嘅好啦，咁呢个就广告系咁讲啦，咁但事实系点样咧？有一位好出名嘅精神科医生啦，系 Dr. Ronald Five F-I-E-V-E， 咁佢可以咁讲咧，系呢只药嘅差唔多一个好领先嘅一个科学家嚟嘅。咁佢话咧，其实咧真真正正咧 ，Prozac 咧系只能够帮助大概 10% 啲人嘅啫，即系有啲好特别嘅、好异常嘅反应啦。其他 90% 嗰啲人咧，其实咧系冇乜特别嘅，即系一个好即系好。好模棱两可嘅改变咯，咁即系话咧，事实上咧 ，Prozac 嗰个效果咧，就同嗰个 Newsweek 里边嘅广告咧系差咗一大橛。咁好啦，咁你会问啦，咁即系既然系咁流行嘅所谓百优解嘅所谓抗抑郁药咧，其实嘅效果只不过系咁少嘅话咧，咁其实有冇更加好嘅方法咧？咁今日咧，我就同大家咧系介绍咧，其实咧我哋可以用同类疗法咧，俾一个更加好嘅解决嘅方案嚟嘅。系啦，咁点解咧？同类疗法第一系安全啦，同埋个效果咧系非常之高啦，同埋系好持久嘅。佢唔单止系帮助你嗰个抑郁啦，亦都帮你身体上嗰啲所谓肉身体嗰啲问题嚟嘅。咁同嘅疗法药咧，通常咧系好平啦，系针对你个人嘅症状而配啦。咁你亦都唔需要咧就成日要食呢啲咁嘅药嘅。好多时候咧，同嘅疗法嘅疗剂咧，好可能咧系食佢几次，可能几亿系数年里边咧，你食几次咧，咁你就已经足够咧，系将你嘅问题咧系彻底解决咗佢噶啦。袁医生啊，咁你有冇啲咩案例可以同我哋讲下点样用同类疗剂去治疗呢个忧郁问题呢？嗱，我或者咧就将一个案例啦，喺呢本书嗰度咧，呢本书咧系叫做 Prozac Free Homeopathic Alternatives to Conventional Drug Therapies， OK， 叫 Safer More Effective Treatment for Depression, Anxiety, Phobias, Grief。Mood swings, other mental and emotional disorders。咁呢个作者咧系 Judith Ullman 同埋 Robert Ullman。咁呢本书咧，而家可能都可能系咪断咗版，我唔系好知啦吓。但可能咧呢本书我都有咗好耐噶啦。咁就呢本书嘅作者咧就系两位自然疗法医生，亦都系同类疗法嘅专家嚟嘅。咁佢呢度咧就列出咧佢好多佢嘅个案啦。咁佢曾经咧呢个系数过千。总嘅过千嘅病人嘅，咁其实咧，我就大家咧就即系用用呢个其中一个个案咧，同大家分享，等大家知道咧，同我疗法系点样去医呢啲咁样嘅问题噶啦。好啦，咁呢位呢个病人咧，我叫 Val 啦吓，咁佢系一个电脑嘅程序员啦，喺咁佢咧就38岁啦。咁佢咧就佢话九年前咧就去到呢、這个佢个诊所啦睇病啦，咁啊当时咧。就佢就觉得个人情绪好低落啦，好唔开心啦，因为咧佢点解咧？佢真绑咗成30磅咁样，咁佢当然咧，佢净系想即系舒服啲啦，咁佢就用不尽嘅方法咧嚟到减肥啦，去嗰啲减肥嘅中心啊，每日行4里
一个星期行五次啊，咁同埋咧系饿嘅自己啦，都希望咧佢可以减啲磅嘅。咁佢Val 嘅出现嘅问题咧，就系佢咧就系好多时候咧系有对环境同埋嗰个食物有敏感嘅。咁呢啲嘅症状咧系包括咧令到佢出现咧就好似晕啦，好鼻哥鼻塞得好犀利啦，个人好容易敏感啦。个人个肚胀胀啦，扁头痛啦，每到凌晨四点钟咧就有差唔多个 panic attack 啦，个焦虑嗰种咁样嘅袭击咁样，咁佢成日咧就都发现咧，就一到春天嘅时候咧，佢又被个花粉叶嘅问题啊咁样，咁跟住佢搞到佢头痛啊，打一次啊，又晕，差唔多系咧成日都系头晕晕嘅，咁原来咧。在 Val 是两岁的时候呢，他呢就从来没有吃过人母乳的。咁佢两岁嗰时候咧，开始咧就生满嗰个湿疹啦，由头咧到脚啊。因为点解咧？佢当时发现咧对牛奶敏感嘅。咁佢入个当时皮肤咧又干啦，又爆裂啦，又出血啦，系啦。咁咧就可以咁讲咧，系一直咧都成日咧都系时不时咧系困扰佢嘅。咁佢亦都有时候咧就有出现耳鸣啦，两只耳仔有耳鸣啦，那个香港脚啦，毛菌脚啦，有时的嗰个火烧心嘅问题啦，经前嘅头痛啦，同埋咧系便秘，同埋咧佢身体咧好多体臭嘅咁。咁只要你可以睇到咧，即系点解咧阿 Val 咧要想尽办法咧系令佢觉得舒服啲嘅。咁当然啦，佢亦都咁讲咧。佢话咧，自从我有记忆以来咧，我都系成日都系情绪好低落嘅。咁佢话甚至乎咧，每两个月，每一个月咧有两次咧，就谂过点样去自杀嘅念头嘅。咁当然嚟咧，佢一直都系咁样样嘅。咁佢话咧，佢可能同我妈妈嘅遗传啦咁样样，因为咧佢妈妈咧就一直食呢啲咁样嘅抗抑郁药咧，系食咗30年咁耐噶啦，咁其实 Val 自己咧就希望咧就可以写嗰啲儿童故事嘅，咁佢亦都希望咧就可以咧系转换环境啦，去第二个城市啦，改变佢个工作啦，咁但系咧就系佢即系试过好多方法啦。咁包括啊好多嘅心理嘅辅导啦，咁当时咧都系即系嗰个集中咧都系佢嘅过去嗰个所谓嗰个家庭嗰个问题啦，咁但系似乎咧都好似冇乜帮助嘅，咁 Val 咧话佢咧，其实佢爸爸咧都系一个好负责人嘅啦，但系成日唔喺屋企嘅，但系佢妈妈咧系一个恶婆嚟嘅，咁 Val 自己本身细个咧就好乖嘅，咁好多时候咧。就系成日咧，就喺沉迷喺一个自己一个幻想嘅世界里边啦，咁有好多唔同嘅人物，咁佢就一个好怕，即系好怕争吵噶啦，一个好敏感嘅，好爱好和平嘅细蚊仔啦。咁因为咧，佢要证实自己啦，咁佢就咧上嘅考试咧，全部 A 嘅学生嚟嘅，咁亦都系学校嘅代表，叫做全班第一啦 ，valedictorian 毕业嘅时候啦，咁跟住咧就攞咗两个大学嘅。硕士嘅学位添嘅，咁但系自己咧始终都系一个好孤单嘅人啦，即系佢朋友都唔系咁容易得到嘅，咁亦都冇亲密嘅朋友啦，咁除咗佢自己咧，成日喺度梦想中咧，系梦想佢嗰啲影星啊，同埋嗰啲音乐打吉他嗰啲，佢嗰啲即系嗰啲崇拜嗰啲人啦，咁样，咁所以咧。佢虽然咧，佢个性格咧都系好即系好聪明嘅性格啦，好开心噶啦。咁但系咧，始终咧佢系冇办法咧，系同其他啲人咧系产生一个急切啲嘅亲密啲嘅关系嘅。而家休息一阵，转头翻嚟继续。我哋平时饮嘅水都充满咗重金属、杂质、氯气同埋细菌。我会用健波能量活水器，除了可以清除以上的杂质之外，还可以活化水中的信息。健波能量活水器，生命之源，健康之泉。六创意健康店电话2882448，网址www.healthshop.com.hk。
休息完回来继续原网台的自然疗法与你。袁医生刚才你提到有个案例，是啦，咁我剛才所讲呢，係一位38岁嘅 Val 啦，係咪，咁佢細个当佢到即係到佢个 teenager 嗰时 adolescent 啦，咁佢都即係个人呢都好紧张嘅，喺大学呢佢直情呢就出现好多呢啲频频出现呢啲咁嘅焦虑嗰啲发作嘅，咁有时候呢佢好怕啲局促嘅细嘅地方啦，譬如你去坐电梯都好啦，佢要等一架空嘅电梯先敢入去嘅。啊！啲人多咧，佢覺得好焗，唔舒服嘅。咁好啦，咁 Val 咧，我哋喺 Val 呢個治療過程咧，我哋就用咩療劑呢？我用咗叫做硫磺啦 ，sulfur 個療劑啦，用個 gold aurum 啦，係黃金嗰只療劑啦，同埋咧係硫化金嚇，即係黃金嘅 aurum sulfuricum gold sulfide。好啦，咁佢就用過呢三隻療劑嘅啫。咁喺个过程，佢喺个结果咧，佢咧就佢嗰、那个佢嗰啲情绪，嗰啲坏嘅情绪啦，敏感嘅问题啦，嗰、那个火烧心嘅问题啦，头痛啊，嗰、那个肚痛嘅不适啊，晕啊，嗰、那个脚嗰、那个脚嘅所谓香港脚啊，咁同埋咧好多呢啲嗰、那个爆炸性的吐泻啊、湿疹啊、鼻窦炎啊，同埋身体嗰啲体味咧，系全部咧系大大降低咗吓。咁、只系用呢三个，即系呢三个疗剂啦，系过程里边啦。咁好多人话佢咧，咦？佢个即系个人好咗好多，即系开朗咗好多喎。咁佢自己个焦虑嘅问题咧，亦都减咗啦。佢亦都发现自己个情绪咧系稳定咗嘅吓。咁、通常咧，而家呢个 case 咧，佢用咗咩咧？佢用咗个疗剂咧，通常咧就用一剂咧，就跟住咧就系每四个月到六个月先用一次嘅啫。嗱，佢所用嘅疗剂咧系只系咁简单，咁用嘅次数咧系其实好少好少嘅啫。啊，咁呢个就系一个例子啦。咁即系话咧，好多时候咧喺同疗法处理一个任何嘅症状嘅时候咧，其实咧好多时候咧都唔系只系个身体嘅问题嘅。我哋唔系个情绪问题，我哋好多时候身体所有啲病咧，其实都一齐医嘅。因为其实咧，我哋医病咧，其实系推动个人本身嘅，我哋唔系医个病症嘅吓。咁、所以你睇到咧，佢 Val 呢个 case 咧，佢话咧，即系慢慢你佢哋认识多啲嘅时候啦，咁佢哋话咧就系、是，即系佢嘅最大嗰个唔开心嘅地方咧，失望嘅地方咧，就觉得咧佢自己嗰个喺个事业上咧系失败嘅。成日咧好怀疑咧，佢有冇自己有冇即系生存嘅能力啦？咁同埋咧，佢同其他人咧有一种分离感嘅吓。咁、喺用咗四年嘅时间啦吓，咁嚟到处理佢个问题啦。咁Val 咧开始形容佢自己咧，就佢话咧，我成咁多年嚟咧未试过咁开心嘅。咁我而家就可以翻翻去写作啦，同埋做嗰啲研究工作啦。我完全冇晒呢啲自杀嘅念头啦。我一朝头早一起身咧，我感觉咧活喺度世界真系开心啦。咁我真系好惊讶啦，即系我从来都未试过咧系情即系咁开心嘅感觉。我亦都瞓觉瞓得好啦。瞓觉里边咧，亦都冇焦虑嗰啲咁样嘅发作过噶啦，咁当时咧，佢咧就佢就话啦，佢话咧，其实我嘅问题咧就系、是、即系想即系为自己作一个定义吓，咁即系佢话咧，其实咧我问题咧，我自己都唔知道自己嗰种感觉嘅。自己个世界，即系嗰个细个嗰阵时候嗰、那个、那个自我嗰个身份啦，佢完全冇嘅，直到都大学咁样。咁佢亦都提及啦，原来佢细个嗰阵时候咧，佢就有好严重嘅便秘嘅。OK， 咁根据呢、这个新嘅资料啦，佢哋就开始咧就用另外一个疗剂啦。咁呢个疗剂咧系 aluminum sulfuricum， 即系 aluminum sulfate 啦。咁即系咁嗱，你睇到咧喺同个疗法咧，其实咧喺个过程里边咧，喺治疗过程里边咧，其实咧我哋都系要用唔同嘅疗剂嘅吓，咁将个问题咧一路咁清减，一路咁去清减嘅。咁点解我用呢个嘅 aluminum sulfuricum 咧，或者 aluminum sulfate 即系硫化铝咧？硫化铝呢个疗剂咧，咁原来呢个疗剂咧系适合一啲人咧，系对佢即系佢对自己。那个自我
嗰、那个诶嗰、种感觉啦，系唔清晰嘅，即系佢做得即系好似冇自己嗰个身份嗰种感觉嘅。咁同埋咧，佢自己嘅控自己控制嗰方面咧，都系比较弱嘅。咁通常咧，喺呢啲细蚊仔咧，系通常系一个诶、父母里边一个好霸道嘅父母嘅环境。啊，嚟到成長嘅，咁細蚊仔咧就嗰、那個細蚊仔嘅意願咧被打壓啦，細蚊仔嗰個即係獨自嘅性格咧就俾人打壓咗啦，咁所以咧呢、這個療劑咧係適合呢一種咁樣嘅狀態嚇、精神狀態同埋呢種背景嘅人啦，咁加上咧嚴重嘅便秘咧，亦都係適合呢一個嘅療劑嘅咁所以咧 ，Val 咧嘅食咗即係經過呢幾年嘅治療啦，佢一直非常之改善得好好啦。咁佢而家就有自己屋企啦，亦自己咧就覺得即係個人對工作又好開心啦，對自己生活都好開心啦。咁情緒方面都係好穩定嘅啊。咁呢個咧就係嗰、那個。即系嗰个啊，呢、这个就呢、这个个案咧，就一个喺呢位同呢本书里边嘅啊呢位啊呢两位医生咧啊嘅千几个个案里边咧，其中嘅一个嘅。咁通常咧，我哋佢哋经验啦，喺同佢疗法里边咧，如果我哋要帮助一个人，我哋嗰、那个嗰个通常咧系大概有70%嘅人咧。喺一年之内，即系起码一年之后咧，都会能够帮助得到嘅。咁要几时先开始觉得好啦？通常咧喺4-6个礼拜开始治疗之后咧，之内咧已经感觉到嘅。咁有时候咧可能仲快啲添嘅。咁呢个就系个即系同类疗法咧，系处理嗰个抑郁症嗰个效果咧，一般系应该系咁高嘅。咁抑郁症嘅特征系点样嘅？其实咧，我哋都用好多唔同嘅方法咧，去企图咧系形容吓咩叫做抑郁咧咁样样。咁但系简单嚟讲就系、是、即系忧愁啦、down 啦、低落啦、low 啦、低沉啦、apathetic 咧，即系话即系冇乜无精打采啦，系咪？又亦都觉得系俾人哋俾人哋排斥啦，话俾人哋同埋咧觉得冇乜希望啦，好 gloomy 啊，或者即系好负面嗰种感觉啦，灰暗啦，好严肃啦，好似咧系即系困咗喺一个地方走唔出嚟啦，咁有时好似觉得咧乌云盖顶啦，中国人呢啲用得好好啦，或者咧一种好沉重嘅感觉咧，梗系咧就系即系。提升唔到啦，咁好即係好负面啦，同埋完全冇乜乐趣啦，咁亦都有时候呢种感觉呢就好似觉得係即係overwhelm 咗，即係自己即係太多嘢呢係压埋嚟啊，觉得係麻木啊，瘫痪咗啊，或者呢係对同生命呢係隔离咗啊，或者分隔咗啊，或者个人呢好似呢係好似被孤立起嚟啦，个人好似一个壳里边咧，系一个人单独喺度啦，俾人隔离咗啦，咁亦都一种感觉咧，就好似失控啦，系咪？冇办法，佢要做自己想做嘅嘢啦，好悲伤啦，悲哀啦，失望啦，咁样，咁即系你。或者咧，你完全唔記得咗咧，咁嗰種良好嘅感覺係點樣樣啦？或者你可以好難想像咧，唉，我幾時先會開心啊？咁其實好多種，即係大家喺呢種嘅狀態咧，大家都知道咧，其實呢種情緒嘅低落症，即係嗰個憂鬱症嘅症狀嚟嘅。咁其實喺醫學上咧，喺心理學啊，我哋咧通常咧就將憂鬱咧係大概分到幾類型啦嚇。咁最主要咧就是一種係好嚴重嘅抑鬱症啦，我叫做 major depression 啦。仲有一種咧叫做 dysphagia 咧，就係一種叫做慢性嘅。即係輕度嘅抑鬱啦，長期嘅啦，成日硬係又唔係好嚴重嘅，咁仲有一種咧，就叫做咧係 bipolar disorder 啦。bipolar disorder 咧，我哋叫做咩啊？嗰個躁鬱症啦，係咪？即係 manic depression 啊，咁有時好開心發癲啊、發狂啊，有時就低落到好犀利啦。咁我哋叫做 bipolar 啦。咁亦都有一種咧叫做 cyclothymia 啦。咁即係呢種咧係可以咁講咧，係長期嘅情緒嘅波動啦。
咁可以分开咧，其实呢四大类嘅。咁但喺同类疗法里边咧，我哋都唔系太过着重于即系边一类啦，因为我哋始终咧系医咧系医每一个人啦，咁每一个人嘅感觉咧感受咧，其实同大家都会唔同嘅。啊，好啦，咁其实我系点知道一个人咧系真系可能有抑郁症咧？啊，当然唔开心啦，好多人都会啦，系咪？咁所以唔可以话有啲人话我唔开心就等于佢抑郁嘅。其实咧有其他嘅迹象啦，咁。好容易睇到咧，如果病人同你讲咧，我整个人咧觉得好攰嘅，啊冇乜精力嘅 ，OK， 咁亦都有时咧发现咧佢哋咧系入睡有问题嘅，或者咧佢成日想瞓觉嘅，啊赖喺张床嗰度唔起身嘅，啊咁亦都有啲人咧就系讲些少唔开心啦，咁亦都有啲人咧就会觉得咧。是严重到呢佢直情呢係想自杀嘅。ok， 咁当然呢严重嘅同埋持久性嘅抑郁症呢，咁你呢即係就你会感觉到呢其实呢我嘅生命会唔会真係会改善呢咁样。咁所以一般呢会令到你开心啊期待嘅嘢呢你完全呢係完全冇感觉啲兴奋，只係感觉得好平淡，好似冇晒生命嘅时候。咁即係有種感覺呢，就話呢呢一杯呢係一半空咗嘅，咁即係永遠都係好似呢啲係做唔到咁樣嘅。咁所以呢其實抑鬱呢有時候呢就係冇乜特別嘅原因可以解釋到㗎，即係其實好多時候呢總之呢你係覺得唔開心啦，咁但係呢亦都唔知道有乜即係有啲咩邏輯喺背後嘅。咁只不过咧，系我哋个情绪同埋个脑袋或者心同埋个头咧，系汇合点嘅。咁同埋好多时候咧，你睇到抑郁症嘅其实问题咧，就系佢嗰个情绪咧系好难捉摸嘅，好难预测嘅。OK， 咁亦都有阵时抑郁咧，亦都会有焦虑呢个咁样嘅症状系伴喺度啦。咁当然严重啲咧，佢可能有啲系特别咧，就系特别恐惧特别惊嘅。OK。咁仲有一个好常见嘅抑郁嘅症状呢，嗰啲人呢就觉得佢自己个脑呢係浑浑噩噩，即係諗嘢头脑唔得清晰啦，同埋呢佢又唔能够集中嘅。咁呢啲全部呢都係一种抑郁症嘅症状嚟嘅。咁但当然啦，抑郁症里面呢其实有好多呢有啲身体嘅症状啦，咁譬如最常见嘅呢就个人好多攰啦，或者体重增加，或者体重减低啦，头痛啦，肌肉痛啦，同埋其他身体嘅痛啦，经期嘅不规则啦，同埋任何嘅身体症状呢都可能都系代表抑郁症嘅。呢一节时间差唔多，阵间返嚟继续自然疗法与你。六创意健康店是一间最多元化选择的健康店，提供2000多种不同种类的健康食品和饮品，环保家居及个人用品、健康产品、营养补充剂、一系列健康书籍等等。六创意健康店，电话2882-4848，网址www.healthshop.com.hk。欢迎回来第二节的原网台自然疗法与你，继续今日的题目，同类疗法如何处理忧郁问题。袁医生，咁忧郁症会唔会遗传噶？其实咧喺我哋嘅最近嘅科学里嘅研究里边咧，都发现系譬如喺1996年啦。咁喺美国嘅国立嘅癌症机构啦，佢发现咗有一个chromosome 17咧，有个基因吓，咁就同呢个基因咧系会导致啲人咧系比较神经质啲嘅。咁亦都发现咧喺嗰个chromosome 22嗰度啦，咁佢哋咧亦都有啲基因咧有啲染色体啦，系同我哋嗰啲所谓强迫性嗰啲毛病有关嘅。咁喺chromosome 染色体嗰个第18嗰度呢，亦都睇到呢有啲系躁狂嘅抑郁嗰啲问题嘅。咁佢亦都发现啦，喺唔同嘅国家啦，佢都做过所谓嗰啲孖生嗰啲细路仔啦。咁有7对孖生嘅研究里面呢，发现呢
如果是 identical twins 啊，即系真系孖生嗰啲细路仔咧，佢哋咧差唔多咧，有呢啲问题嘅咧嘅关系咧，大概有76%，大家都会有嘅。咁如果系 fraternal twins 啦，即系唔系同一个卵子啦，嘅孖生咧，咁就大概19%嘅。咁即系似乎咧，其实系都有啲嗰、那个有啲方面嘅遗传嘅关系嘅。咁如果有呢一种遗传基因，但系都未必会即系突然之间引发出嚟嘅。咁有啲咩原因会令到呢样嘢会引发到出嚟咧？即系大家都知道啦，系咪？唔系话有啲人话哎呀有遗传嘅因素。咁而家好多时候咧，啲人咧就会开始倾向咧，就系即系做一个即系嘅基因嘅测试啦。咁、希望咧可以生出一个完美嘅孩子啦。咁其实呢、這个，但我觉得大家都唔需要喺呢方面去太过去担心嘅，因为咧好多系环境嘅因素紧要嘅啊。咩嘅环境因素咧会导致我哋嗰个抑郁咧？咁当然咧系一个缺乏嘅爱护嘅环境啦，系一个环境因为系即系疏忽啦，或者用药同埋嗰个酒精嘅滥用啦，同埋个性方面嘅滥用咧，都好多时候咧可以能够咧系将一个开心嘅细蚊仔咧变为一个唔开心啊，自我形象低啊，同埋好一个好悲伤嘅细蚊仔嘅。咁即係好明显啦，如果你生长嘅成长嘅地方嗰啲家庭成员啦，都係好有情绪低落呢个问题啦。譬如就算你唔论你父母又好啦，或者祖父母又好啦，或者兄弟姊妹都好啦，咁都会令到你一种即係一种唔开心同埋一种内疚嘅。咁当然啦，最好嘅预防嘅抑郁嘅就係呢，係成长喺一个开心充满爱充满关怀同埋呢係充满互相沟通嘅家庭环境嘅。有钱或者冇钱都好呢，其实呢呢係呢个呢种嘅所谓叫做无条件嘅爱呢，先至係最好令到嗰个细蚊仔感觉呢，我係有价值嘅，我係被爱嘅，我係可以爱嘅，我係好开心嘅。咁、但当然啦，亦都试过呢，有好多时候呢，虽然係一个充满爱或者一个好爱护人肉嘅环境里面呢，有时有啲人呢都会有出现呢个嘅情绪呢方面嘅问题嘅。咁即係好明显呢，有其他嘅因素啦。咁譬如有多啲系嗰个处境嘅因素啦。譬如可能有啲特别即係悲惨嘅嘅事故发生啦。咁可能呢就突然之间呢就会令到一个人呢係出现呢係抑郁或者係重复性㗎啦。咁呢个好可能係因为有一个亲爱嘅人呢突然死亡啦，或者呢係有一个亲爱嘅人呢係好严重地嘅患病啦。咁你自己嘅病或者长期嘅痛啊攰啊，或者可能嗰个工作上嘅不开心啊，或者可能打官司啊，或者系嗰、那个破产啊，或者唔开心嘅关系啦，都即系呢个都系会导致咧好多出现呢啲咁样嘅即系嗰个引发个抑郁嗰个问题嘅。咁但有其他嘅啦，系可能我哋叫做生理上啦 ，physiological 嘅问题啦，譬如好可能甲状腺嘅唔平衡啦，荷尔蒙嘅唔平衡啦，系性方面嘅功能嘅失调啦，或者对嗰啲化学物质咧系特别敏感啦，即系环境嗰方面啦，或者可能毒瘾啦，或者烟酒又好啦，咁亦都可能咧嗰个坏嘅饮食习惯咧，或者可能睡眠嗰方面嗰个问题啦。咁当然啦，如果你系健康嘅，如果有能够处理嗰个问题嗰个能力咧，咁你当然会感觉到唔开心，感觉痛苦咧，但好快咧你就会继续上前噶啦。咁但如果咧你冇有足够嘅处理呢啲嘅所谓人生嘅问题嗰啲能力咧，咁你好可能咧就泥足一心后咧，就永远咧好似走唔出嚟嘅、可能咧要受苦，原来数个月啦、数年咧，甚至一生都会受苦嘅。咁忧郁症会唔会因为系药物嘅副作用引起噶？嗱，其实咧呢个系好多人都谂唔到嘅，其实原来咧好多时候嘅忧郁嘅问题咧，系只不过所谓处方西药嘅副作用嘅。
咁譬如啲药物咧，包括咧系类固醇啦，啊，譬如有啲药咧去帮你减血压嗰啲药啦，譬如荷尔蒙药啦，吓雌激素啊、黄体酮素啊咁样样，咁亦都有啲系医癌症啊，同埋帕金逊病咧，都会可能咧系引发或者咧系加速嗰个抑郁嗰个问题嘅。咁但仲有一样嘢咧，啊，而家嘅美国嘅食物药物管理局咧，开始咧就有个警讯咧，警示咧，就叫我哋小心用一只咩啊？Accutane 啊 ，Accutane 系咩嚟噶？大家知唔知道啊？原来 Accutane 咧系一种医暗疮嘅药嚟嘅。咁最近发现咧，有差唔多系有成12个一，即系一打嘅病人咧，因为用咗呢啲药去医暗疮咧，结果咧就出现好严重嘅抑郁嘅。OK， 咁而啲人咧，当佢一停止呢啲 Accutane 呢只药咧。佢哋咧就即刻咧就开心翻啦，咁一食翻嘅时候咧又即刻跌翻落去咁样，咁呢个经验咧睇知道咧嗰个 FDA 就即刻咧系发出个嘅警告啦，就知道咧其实咧 Accutane 咧可以引致抑郁啦，精神嘅神经嘅问题啦，同埋咧甚至乎咧系嗰个系自杀嘅。咁之后你睇到咧，好多时候咧，我哋小心啦，好多药物咧就系即系会引发呢啲咁严重嘅问题。咁我自己嘅经验里边咧，好多时候咧，我要面对一啲后生嘅女仔啊，嚟到佢有啲情绪上嘅问题咧，你揾翻去咧，佢通常咧系过去咧系曾经用过 Accutane 嘅，或者咧佢曾经用过呢啲减肥嘅药，这个系好常见嘅。咁好可能因为减肥嘅药咧系令到佢系即系营养不良咯，系咪？咁就亦都好可能咧就系嗰个减肥药个本身嘅问题。咁仲有咧，我哋知道咧，其实药同药之间咧，其实本身咧亦都交叉嘅作用嘅。咁好可能咧，你就咁食一隻药就冇乜大问题，但系再食多几隻咧，就呢个问题越嚟越即系交叉嘅所谓嗰个副作用出现啦。咁呢个问题，尤其是一啲年纪大嘅人咧，因为年纪大嘅人咧，有人食个药食到成十几种以上嘅，咁就好难保咧，佢哋咧就唔会有呢啲药嘅药之间嘅副作用嘅问题啦。咁而家西方医学系点样解释会有呢个忧郁症嘅咧？大家都成日听过啦，血清素啦，serotonin 啦，咁呢个咧，其实好多药咧都系好似针对呢个嘅血清素嘅。好啦，咁我哋知道咧，我哋身体咧有好多唔同嘅神经传递嘅物质啦。咁甚至乎咧系差唔多成500多种嘅，咁当然其中包括咧血清素啦、dopamine 啦、多巴胺啦、norepinephrine 啦，同埋好多其他即系过数以百计嘅。咁呢啲咁样嘅神经传递物质咧，通常咧就喺我哋个神经尾端嗰度咧收藏喺度嘅。咁喺个神经学嗰个角度去睇咧，我哋系需要呢啲咁样嘅。神经传递物质咧，系帮助我哋同外界去沟通嘅。咁即系话咧，成个嘅有关呢方面嘅血清素嘅历史咧，都系同即系同呢个血清素嗰个发现系有关嘅。咁今时今日咧，而家咧直情咧就话咧，因为血清素问题啦，不平衡啦，或者不足啦，好啦，都认为咧系会同好多毛病有关嘅，譬如咧抑郁症啦，同埋咧嗰个胃口嘅不受控制嘅胃口啦，狂食症啦，同埋嗰啲嗰啲强迫性嘅行为啦，甚至乎咧嗰个自闭症啦，嗰个狂食症啦，同埋社交嘅嗰啲恐惧问题啦，经前嘅症候群啦，焦虑啦，同埋咧系惊恐啦，扁头痛啦。那个精神分裂嘅问题咧，甚至乎咧系极度嘅所谓嗰个暴力咧，佢都觉得系同血清素有关嘅。咁所以你有睇到咧，喺现时今时今日咧，处理好多精神上嘅情绪上嘅问题咧，佢亦都好多时候咧，系咪都用呢啲process 呢类同血清素控制血清素有关嘅药物嘅？咁但系我哋知道啦，其实咧。用呢种咁嘅手法去对付个病咧，其实咧好似咧攞把刀去斩，去打乌蝇，即系攞斧头嚟到打乌蝇嘅，其实一个好粗暴嘅。咁同埋最大嘅问题咧，我哋根本咧都唔知道咧，
个血清素嘅高低嘅，因为我哋从来都冇办法咧系去测试得到嘅。我哋讲系咁讲啦，系唔平衡咧，点样唔平衡化咧？从来冇具体嘅数字咧可以睇得出嚟嘅。咁但系问题咧，最近有一个好出名嘅神经学嘅专家啦，叫 Candice Pert P-E-R-T 因为佢写过好多呢方面嘅书籍嘅，咁佢直情发现咧，佢话咧喺过去用咗呢啲咁样嘅药啦，差唔多25年嚟啦，已经发现咧好多呢啲嘅药咧系会制造心脏同埋血管嘅问题嘅。即是如果长期的应用的话，咁即是你而家睇到啦，而家好多好多人嘅病咧，就食咗一种病，食咗一种药，处理可能嗰、那个血压药，咁血压药咧，跟住就情绪低，跟住就食 Prozac， 食咗 Prozac 冇几耐咧，跟住咧系心脏有问题啦，跟住咧就食心脏科嘅药，你而家睇到咧，可以咁讲咧，系无止境嘅，系无止境就出现呢啲咁嘅问题嘅。而家休息一阵，转头翻嚟继续。大康自然健康中心成立于1987年，率先将自然疗法、同类疗法同埋碗肠水疗引进香港。我哋提供各项整全性治疗方式，排除体内毒素，增强自身免疫系统，一切尽在大康自然健康中心。电话25773798，网址www.naturalhealing.com.hk。休息完回来继续圆网台的自然疗法与你。刚才袁医生你提到有很多引发忧郁症的原因，但是为什么他们还依然是单方处理用这个白忧解的呢？其实应该不是很多人受惠的。其实你都讲得没错的，因为真真正正呢用那个有效率啦，是不是？即其实只有 10% 嘅啫。咁点解会即有呢隻咁样嘅药而买得咁痕呢？咁其实呢，你真睇睇返当时嗰个 Eli Lilly 佢哋做呢个药厂呢，係做呢个嘅药研科研嗰度啦。你知道啦，任何呢啲药呢，因为佢始终呢佢係有一个大概20年嘅使用期嘅。咁所以呢佢要好短时间呢快快脆脆将佢研究咗出嚟呢，咁佢先可以有足够时间去市场推销啦，咁有佢足够嘅所谓专利嘅时间推销啦，咁佢先可以赚返佢啲钱嘅。咁所以呢其实发现呢喺研究呢个药里面呢，好多呢啲咁嘅药物嘅研究呢，发现呢其实喺过程里面呢，其实好多好多人呢就係、是、其实呢係即係 drop out 嘅，即係做到佢就冇中断到个研究嘅。咁所以呢点会做到话呢，佢个结论就话呢就差唔多65%-70%嘅病人呢係有改善呢。咁因为呢发现呢喺好多时候呢起码有1/3嘅病人呢喺中途放弃嘅。甚至乎呢高到50%嘅。咁所以呢根本真真正正嘅有效率系几多呢？因为好多时候啲人会中间放弃呢，因为点解呢？因为佢觉得唔舒服㗎嘛，可能个副作用啊引到佢不适㗎嘛，佢有个反效嘅问题㗎嘛，咁所以佢就中间放弃咗嘅。咁所以剩返落嚟嗰啲呢就好似呢就系、是、有效嗰啲，其实呢成个研究呢系都系大有问题嘅。其实最紧要呢，我觉得呢系我哋点样去面对，点样去处理囉、处理呢个嘅抑郁嗰啲问题啦。其实佢发现呢系最主要嘅因素呢，边啲人呢系唔会咁容易有出现抑郁呢，就当你嘅人呢系有一个好清晰嘅人生嘅目的，同埋呢佢有对某种嘢呢佢有一个好强烈嘅热诚嘅。唔论点样都好啦，佢追一样呢佢係好想去完成佢，好想去做嘅。所以呢佢喺呢种咁样嘅推使之下呢，佢会忘记咗经历嗰啲唔开心嘅嘢，唔好嘅嘢。咁所以呢个一个好紧要好关键性嘅问题呢，就要有个自己一个好明朗嘅人生嘅目的囉、好啦，咁除此之外呢，有啲咩帮助我哋呢？就当然啦，一个运动啦，一个飲食方面啦，阳光啦，大家都知道啦，喺北欧嘅地方，因为阳光唔够呢，咁好多时候呢就有啲季候性嘅抑郁问题啦，係咪？同埋个睡眠啦，
咁呢啲咧都可以咁讲咧，都系即系一个好紧要嘅因素嚟嘅，就系、是、咧就系、是、我哋嗰、那个我即系对我人生有冇一个 mission 啊，有冇一个任务吓？咁、啊、如果系一个好强烈嘅任务对某一种嘢嘅时候咧，呢啲人咧通常咧系会被即系喺推动佢嗰个健康。咁你都睇到啦，譬如好似或者Nelson Mandela 啦，系咪？啊，你睇到佢啦，因为佢差唔多咁长嘅时间喺监狱里面嘅，但系咧佢嗰个生命力斗志几好，系咪？所以出嚟之后咧都活到成九啊几岁先过身嘅。啊，咁所以呢个一个好紧要嘅，即系我哋做人咧系一定要有个目，即系一个好清晰嘅目标啦，系要有个任务咯，就唔系浑浑噩噩咁样样啊，食饱饭瞓觉，所以好多人都系咁样嘅。唉，呢个地球咁多问题啦，诶，算啦算啦，我哋享受下人生算啦咁。其实咧就呢个就一个好弊嘅，因为呢啲人咧，即系冇目的到死嗰时，你问你自己啦。其实你呢个地球除咗饮饮食食，系咯，有啲咩做过咧？有啲咩嘢？大部分人咧。即系佢觉得话冇啊，我系做唔到噶啦，系咁噶啦咁样。咁好可惜咧，即系冇呢啲人生强烈嘅人生嘅目的或者使命嘅人咧，佢哋嗰个患个抑郁症系比较好高嘅。咁所以咧，吓咁啊，佢哋都睇到啦吓，有啲研究都睇到咧，佢系开心嘅人咧，佢哋咧就有四个特色嘅，有个特色嘅。第一，佢哋好中意自己嘅，啊，即系佢哋觉得咧系自己咧系即系对佢嗰个生命咧系有自己操纵住嘅啊，当然系乐观啦，同埋咧通常咧都系外向啲嘅啊，外向啲嘅人嘅啊，咁呢啲人咧就通常咧就会比较开心嘅。咁当然咧唔系个个人咧都系会抑郁啦，咁好多人咧就系活喺一个充满一个和平啦。嗰个满足啊，同埋感恩啊，同埋个热诚啊，同埋充满欢乐嘅，系唔需要任何药物咧，你自己可以做得到嘅。呢啲药唔系咁有效嘅、哦，又可能要食好多个星期先有效用，同埋仲有好多副作用添。系啦，咁首先咧，大家都知道啦，如果系认识有人食紧呢啲所谓精神科嘅药啦，通常都唔系话一食就即刻有效，要食几个礼拜嘅。咁你放咧都慢慢地放嘅吓。咁但系咧，始终咧任何嘅药物啦，即系不断咁钻研咧，佢都成日咁讲咧，新嘅药咧就同以前嗰啲旧嗰啲药比咧，就冇以前嗰药咧副作用咁严重。咁但系大家都应该知道咧，其实咧 process 咧八优解咧其实呢啲资料你上网一定睇到嘅吓，即系有兴趣自己上网 process 咧，咁你睇到好多关于佢嗰啲副作用嗰啲资料啦。咁根据咧呢本 Process Free 呢本书嘅作者啦，咁佢又讲及啦，佢话咧有啲咩副作用咧？佢话第一咧就系嗰个性功能嘅障碍系差唔多系最多，同埋咧系多过我哋即系初预期得到嘅。咁原来咧，30%-50%嘅病人咧，用紧八优解嘅呢只药嘅咧，就嗰个性欲咧系会减弱咗嘅，同埋咧系高潮咧系出现有问题嘅。咁就如果你嘅人系只不过系轻微嘅情绪抑郁啦，系咪？咁我觉得就算一个月里边有几日麻麻地开心，好过咧成个嗰个性方面嗰个问题咧都全部俾佢搞和晒咯，系咪？好啦，仲有咧12%-20%嘅process 嗰啲用家咧，就出现咧就系嗰个睡眠嗰个问题啦，失眠个问题啦。咁通常咧有啲人话咧呢个问题可以减低嘅，如果你即系唔好临瞓食咯吓，朝头早食呢个问题啦咁。咁仲有咧20%-25%嘅病人咧系有恶心呢个问题嘅。咁呢个呢就好可能呢假以时日呢慢慢地呢就会减低啦。咁同埋呢有啲人呢喺食饭嗰个时间呢即係进餐嗰阵用呢就会减低呢个嘅即係作呕呢啲咁嘅问题嘅。咁仲有一个呢有12%-20%嘅人用緊 process 呢就会感觉呢係温温顿顿啦。即係好似个人呢好似即係比药受咗药嘅温顿嗰种咁嘅问题嘅。咁仲有呢10%嘅病人咧係感覺到口乾啦，咁20%嘅病人咧係有頭痛呢個問題啦，咁12%嘅病人裏面咧就會有肚瀉啦，
咁仲有啲咧嘅問題咧，就係個人咧覺得好極度不安啦，好激動啦。雖然唔係咁常見啦，咁但係咧，即係如果出現呢個問題嘅時候咧，其實係非常之嚴重嘅顯示嚟嘅。咁應該啲藥咧係要即刻停止先得嘅。咁因為發現咧呢種咁樣嘅不安呢種問題咧，好多時候咧係會觸發嗰個自殺呢啲咁嘅行為嘅。好啦，咁你話孕婦嗰方面點樣呢？咁其實呢安全人對孕婦嘅安全性呢，其實我哋仲未知嘅。雖然呢我哋未曾可以講得出嚟呢，你食呢啲藥呢會增加流產啊，或者增加嗰個嬰兒嗰個缺陷嘅問題啦。咁但係呢就最近呢有幾宗啦，即係比較即係唔係太嚴重嗰啲嗰個嬰兒嘅缺陷啦。咁通常呢就亦都發現啦，就如果食 Prozac 嗰啲孕婦啦，喺美期食 Prozac 嘅孕婦啦，佢發現呢佢嘅細蚊仔呢係比較上呢係細粒啲，同埋即係短啲，同埋輕磅啲嘅。咁所以我覺得呢係今時今日呢係我哋根本係唔應該呢係冇呢種咁樣嘅險嘅。咁但有啲人講啦，咁大家可能都有機會睇到好多呢方面嘅資料啦。好多人因為食咗啲精神科藥呢，其實反而增加佢嗰個自殺嗰方面嘅傾向嘅。咁當然呢呢個亦都有人指出過啦。咁但係好多嘅藥廠呢即刻呢就叫好多唔同嘅再研究人員呢就推翻呢種講法嘅。咁但係其實呢個睇到啦，其實背後呢係錢話事啫。係咪？咁所以好多啲我哋所謂係唔係嘅新嘅係咪真唔真呢，其實呢都好難確定嘅。因為呢其實呢即係有錢就可以使得鬼推磨啦，咁佢就可以用錢咧係買好多啲科學家咧做一啲咧係對佢有利嘅，同埋有啲冇利嘅科研咧，佢就唔會公布出嚟嘅。咁所以咧，即係好多時候咧，有啲人咁講啦，既然副作用咁多咧，不如咧就唔好食嗰啲藥啦，不如帶住佢上身啦，咁咩意思咧？咁原來有啲人咧就佢咧就有啲牌有啲藥名嗰啲牌咧，咁嗰啲人咧就直情咧就係將佢咧就裝咗幾隻藥，裝咗啲嗰啲藥物啦，咁咧就掛喺個身上嘅，咁啊當係心理上咧當佢係食緊呢啲咁樣嘅藥物嘅。當大家明白到傳統嘅藥物對呢個抑鬱症唔係咁有效嘅時候，其實有好多人都轉向咗用同類療法嘅喎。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乜嘢係同类疗法嘅话，可以听翻我哋上集过度活跃症嗰集嘅。咁我知道同类疗法系针对每个人唔同嘅情况，系配唔同嘅疗剂嘅。咁袁医生可唔可以同我哋解释下系点样嘅咧？嗱，我哋好强调啦，其实咧，我哋同类疗法咧系因个别嘅人嘅特别嘅处境、特别嘅体质、特别嘅情况咧系配。即係配藥嘅。咁如果我哋睇嗰個同類療法嘅字典，嗰、那個藥物嗰、那個臨床嗰啲字典裏面睇到咧，係處理嗰、那個情緒低落咧，或者抑鬱症嘅藥咧，有成幾百隻嘅，幾百隻。咁你哇，咁咪係好，咁咪好難去分辨，無疑。同類療法咧係需要好即係好資深嘅，同埋好有即系要好细心去分析咧，先可以揾到嘅。咁但系，譬如我俾个例子俾你啦。譬如我哋处理嘅时候咧，我哋考虑好多啦。譬如如果呢个系一个系一个醉酒嘅人、控酒嘅人咧，咁我就会用即系同醉酒有关嘅疗剂啦。咁好多人一嚟闭经嘅问题导致嘅抑郁咧，我亦都有闭经嘅疗剂啦。咁闭经疗剂咧，譬如有大概有七八只到啦。咁。如果是因为有同时有焦虑啦，咁我都有譬如轮型嘅人啦，白金型嘅人啦 ,Kelly Blomer 呀，呢啲呢係同个焦虑型有关㗎啦。咁亦都好可能因为呢就听咗啲即係我哋叫做唔好嘅消息啦，咁呢个呢就细即係嗰个疗剂大概六七隻疗剂呢係因为呢种咁嘅情况之下出现啦。咁亦都可能呢係即係无缘无故㗎啦，咁我都有无缘无故嘅疗剂导致即係解释唔到啦。咁但亦都有时候呢係因为产后抑郁啦，係咪产后抑郁呢大家睇到呢硫磺啦、墨鱼汁啦
这个是一个大的产后抑郁的疗剂啦。咁亦都系细路仔喎，咁你话哇细路仔咧亦都有抑郁嘅咩？系无疑我都有嘅。咁譬如细路仔嘅抑郁咧，我哋黄金一个好主要嘅严重抑郁症同埋有自杀倾向嘅疗剂啦，钙型啦 ，carcinogen 咧就系嗰个癌嘅物质啦，造致嘅疗剂啦，同埋严型嘅人啦，严型嘅啲好多细蚊仔咧，其实咧系个抑郁系佢用严型呢个嘅疗。咁有啲人咧系抑郁得嚟咧就喊唔出嘅，啊严重嘅人咧系会喊唔出嘅，啊咁亦都有啲人咧就因为食嘢食错咗啦，啊咁就一个疗剂嘅啫，系 natural carb 啊就有呢个嘅因素嘅，咁之后你睇到咧，其实咧我哋考虑方面好多嘅，譬如有啲系因为经济嘅损失啦。啊，咁黄金咧，即系好似炒金炒冻咗啦。个黄金咧成为一个好主要嘅疗剂啦，硫磺啦、墨鱼汁啦、Roostox 啊、Paracetamol 呢啲全部都系，同埋蛇毒啦，都系呢啲系因为黄金嘅损失咧，系导致抑郁啦。咁亦都有啲系因为更年期啦，更年期嘅，譬如蛇毒啊、黄金啊、嗰个硫磺啊，同埋嗰个墨鱼汁咧，都系因为喺更年期嘅抑郁啦。咁即係我哋可以咁讲呢，我哋要考虑嘅地方呢係非常之多嘅。咁亦都有人係孕妇抑郁症喎，咁你諗下啦，怀孕嘅时间你抑郁症唔知你食 Prozac 咩，咁大家都睇到啦，係咪可能有啲即係不良嘅副作用啦，细蚊仔会细粒啦，係咪短啦。咁所以呢其实我哋可以用同类疗法嘅 Cipia 啦、Pulsatella 啦、Platina 白金啦，同埋嚴刑嘅人咧都啱嘅。可能有啲 teenager 啦，青春期嘅後生嘅人咧有抑鬱症啦，咁我都有幾隻療劑啦，咁包括嚴刑啊、個 Helleborus 啊、墨魚汁啊呢啲都有嘅。咁將你睇到咧，喺同個療法咧，我哋配藥咧係好度身訂造嘅。咁样咁先至可以咧係成功係配搭得到。通常咧俾大概一年嘅時間啦。咁我都有成 70% 成功率嘅。明白晒啦。今日时间差唔多，如果大家有急切性嘅问题，可以打以下呢个电话同袁医生会诊 ,2577-3798。如果想重温返我哋嘅节目，可以上去我哋嘅网址 www.sourcewadio.com。唔该晒袁医生。好，拜拜。拜拜。